Hello，各位观众大家好，我系阿 May。今日我哋邀请到国际人权理事、中国问题专家吴文恩先生，为大家分析一啲热点话题。吴生你好，哎，阿妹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哋今日请吴生分析两个话题。首先，根据汉中国报章报道，北韓的金正恩要求下屬把中國定為宿敵，而且內部指示叫北韓駐華外交官不要看中方的面色行事。吳生，你點睇？其實咧，呢種事發生咧，對我嚟講真係完全唔係驚奇嘅，係遲早會發生嘅。我好多年前咧就同大家講過嘅，可能唔係同一樣嘅觀眾啦。我點講咧？我話其實咧，中共同呢、這個朝鮮嘅關係咧，就係、是、中共係一個養狗嘅主人啊。朝鮮咧係一條惡狗，咁咧中共咧係故意將呢條狗咧養到咧越惡越啱，越啱用啊！點解我咁樣講咧？因為中共咧係一方面咧就想同美國啊、西方啊搞好關係。我依家講啲係即係最近呢40年來嘅事情啊。咁咧，因為當時咧由即係由鄧小平開始咧。佢哋就覺得咧，同美國搞好關係，尤其是美國同埋其他西方國家搞好關係咧，係對中共有利嘅，因為當時需要佢哋嘅資金，需要佢哋嘅呢個技術啊，同埋咧需要去啲留學生派去美國啊、西方去被培養為有用嘅科技人員，所以咁咧，但係咧佢哋知道。耐唔耐都會出現一啲矛盾嘅喎，咁出現矛盾嘅時候咧，佢就唔想一下就即刻赤膊上陣同美國或者其他西方國家去爭爭鬥鬥啊，咁咧就所以養咗一條惡狗，呢條惡狗就叫做朝鮮，即係動不動咧都佢咧就會嗌朝鮮，喂，你去咬佢。咬佢兩啖，或者廢佢啊！唔咬都要廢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喺呢個最近呢，其實從第二次大戰以來啦，朝鮮咧耐唔耐咧就會威脅美國啊，威脅西方啊，咁啊，即係好似惡狗咁樣亂吠咁啊，話咧會甚至會用核彈去轟炸啊西方啊乜嘢咁啊嗰啲嘢嗱，但係咧。呢個係中共嘅如意算盤。咁首先我哋要睇睇一睇點解朝鮮咁鬼聽話咧？咁好簡單啊！朝鮮啊，由呢個韓戰啊，朝鮮戰爭之後咧，一路係比較窮嘅啊，同埋佢奉行嗰啲咧係比中共仲更加死板嘅計劃經濟啊，所以咧嗰個經濟咧係一路係。一蹶不振嘅啊，係全亞洲可能係最差嘅經濟之一啊。咁所以咧，中共就利用呢一個朝鮮又窮啊，又經濟不振啊，就將佢嗰啲好多嘢咧包起啦。點樣包起啊？嗱，第二次即係韓戰之後咧，如果冇中共嘅支持啦。朝鮮連食都唔夠食嘅，當時一路到90年代，朝鮮一半嘅糧食咧係來源於中國嘅，同埋咧佢90%嘅石油咧亦都係來自中國嘅，所以咧好多年來咧，如果朝鮮唔聽話嗰陣咧，中共就話喂。我就關呢個油門啊，等你冇石油啊，全部啲朝鮮工業咧就會停頓嘅。嗱，咁喺呢個我記得應該係大概係應該係阿鄧小平嘅時候，80年代，美國咧就向中共施壓，話咧你喂
我哋想同呢個韓國同韓國日本美國我哋想同呢個北朝鮮坐低傾喎，佢哋唔肯傾喎，死都唔肯參加呢個談判喎同埋你中共都要參加嗰陣搞嗰個咩五國會議嗰類啦但係咧，朝鮮嗰個死都唔肯參加咁喺咁後來美國去提高佢哋嘅施壓手段啦，就即係同中共講，喂，你如果唔再要佢哋參加啦，我就唔客氣噶咁。咁當時咧，鄧小平時代又好，江澤民時代又好佢哋係相當重視同美國嘅關係嘅。咁最後咧，中共咧就向呢個朝鮮施壓啦。點樣施壓咧？佢話：喂，你開會唔開會，我就唔客氣噶啦。結果咧，朝鮮啊死雞撐飯蓋嗰陣可能已經係金三盤嘅啦肥仔金啦，肥仔金話唔制唔去。唔去，後來大家知唔知道發生咩事啊？突然間，佢哋嘅黨主席咁應該係可能應該係金正恩㗎，冇所謂啦。總之佢共產黨個頭啊，就收到報告，下邊啲人就報告話：，中國嚟嗰啲石油斷咗啊，冇石油啊！哇！咁金仔即刻最後咧就打電話嗰陣唔係鄧小平，唔係習近平嘅，嗰陣可能係胡錦濤或者江澤民時代打電話去北京嗰度，喂，點解啲石油冇嘅？係咩？冇啊！我去查一查啦咁查完之後佢就話我哋啲人話出現技術問題啊，我哋通向朝鮮嗰條油管啊有咗問題。我哋喺度修理緊，好啦，一方面係咁講，另一方面咧，另一個人啦，當然係中共嘅另一個人，就繼續向朝鮮施壓，喂，你嚟參加呢個會議要談判啦，同美國要談判啦，唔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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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唔制咁啊，啲嗰個油管嘅修理就一路拖，最後咧，大家都知道啦，你第一日冇油。已經有問題啦！你再咗過咗一個禮拜都仲冇油咧，好多工廠係要停工噶啦，一個個工廠越嚟越多停工，咁喺呢咁肥仔金都唔係笨得晒嘅，知道咧係因為嗰個所謂修理唔好嘅油管係根本係攞嚟講嘅啫，係嘛？咁啊最後咧就屈服啦，屈服咧就去參加呢個五國會議啦，應該係五國啦，咁喺呢個時候咧，突然間嗰個油管就修理好噶啦，啲石油嚟啦咁啊，大家諗下啦，呢啲係典型嘅嗰啲共產黨人嘅做法，威逼利誘嘛，係嘛？佢哋以前咧，大家叫話點樣兄弟國乜嘢？哎呀，我成日都話啦，大家唔使驚，共產黨國家搞咩盟友嗰啲啊，冚唪唥都係走肉朋友。甚至狗肉朋友係走肉朋友多，即係有飲有食，你俾我錢，我就係你嘅老友甚至同你一齊上赤膊上陣打打交添但係你冇錢，你就冇得傾噶啦所以當時咧係因為中共咧手上錢唔係好多，但係比朝鮮多，一路係咁嘅，所以咧朝鮮好似金三盤嗰啲人咧，一路咧嚟忍住條氣。屈服喺你嘅胯下但系佢条气系唔顺嘅，佢系屈住条气啫忍住条气，但系条气系唔顺嘅，所以咧迟早咧就会会反面噶啦呢个迟早嘅事嚟噶咁咧佢但系佢反面之前咧，佢唔可以随便反面，因为佢知道共产党人咧一路系认为乜嘢啊？真理永远在强者手里。英文有句话叫做might is right might 系权力权力就是真理might is right 共产党系信奉呢种咁嘅想法嘅所以佢一路但佢哋讲话嘅时候，大家都好似好讲得好合情合理，其实
根本就唔係合情合理嘅，就係、是、因為佢自己比對方強啊，咁咧就道理喺佢嗰邊噶啦嚇。啊，你睇呢啲係人類一啲所有嘅壞人都係咁樣噶嚇。你古代人形容古代嘅國際關係都係啊，兵爭天下，勝者為王啊，敗者為寇係嘛啊，強者為英雄啊啊呢咁。朝鮮同中共之間嘅關係一模一樣，一模一樣。而咧，阿肥仔金咧，啊，唔係傻曬嘅，啊，佢留學瑞士噶，大家知唔知啊？啊，佢留學瑞士噶，咁咧，所以佢都學到好多啲所謂現代化嘅技術啦。所以佢做咗第一把手之後咧，一路咧就安安靜靜、偷偷雞雞咁啊，大力發展佢哋嘅武器。大家知道朝鮮一個咁細嘅國家，佢搞咗好多火箭啊、導彈啊，同埋呢個核彈啊，啊都有啊，所以即係佢未正式話自己有核彈，但係好多人認為佢已經有，最起碼佢已經有呢個核彈嘅火箭運載能力啊，嚇，同埋佢發嗰啲火箭，阿Trump 總統咪成日叫阿肥仔金度。The little rocket man 啊，小小小的火箭人啊，咁咧，所以咧講翻嚟咧，而家咧，我諗啊，阿肥仔金一路條氣係唔順嘅啊，咁而家佢覺得自己手上咧有啲武器啦，佢唔使驚曬你中共，最後咧，真係翻面嘅時候咧啊，佢都有翻嚟幾支火箭可以撳個掣嘅。但係佢亦都唔會一下就搞到咁犀利，要打仗啊！但係咧，佢心裏邊係非常舒服嘅，所以咧就秘密啊講俾佢啲部下聽啊，中共係我哋嘅宿敵啊！啊，宿敵。據講咧啊，佢曾經之前咧已經內部講過啦，話咧美國同日本係我哋百年宿敵，中共咧係我哋嘅千年宿敵。佢嘅意思就话喺古代咧，呢个朝鲜都俾中国啊恰过，咁呢个系事实嚟嘅。啊喺汉朝啊，早于汉朝嘅时候啊，就当时咧，朝鲜啊比而家大好多，比汉朝唔知边个皇帝咧就将佢个土地当，其实有一段时间咧，朝鲜咧根本就系。是 要臣服於中國的皇帝的、啊、所以但是呢大家知道呢凡是一個人被壓服而不是心服、啊、是壓服呢他的氣是不順的那遲早會出事的、啊、現在、共產黨人之間一路就是有利益我就是你朋友沒有利益就不是朋友所以現在為什麼發生這些這樣的事呢第一中共的經濟我一路跟大家說、啊、是一步一步走向全面崩潰啊！呢個我唔係隨便講嘅。我知道以前十幾年前有人話中國經濟會崩潰，我當時就話咧呢個經濟咧好會好有好多隱憂，因為佢好多嘢係假嘅啊，通過講大話呃人啊，同埋通過借錢啊咁啊，當時咧就唔會出現咁大嘅問題。你借咗錢啊嘛，借到錢你可以揮霍都好㗎，可以。人哋以為你仲係咩百萬富翁添，係嘛？但係你啲債遲早要還喎，大佬啊！同埋你呃人嗰啲嘢咧，嗰啲謊言啊，遲早會爆煲噶嘛！一爆煲咪冇咯。咁而家咧開始爆煲啦，越嚟越多人知道共產黨，中國共產黨係講咗好多大話嘅，冇人借錢俾佢哋啦嚇。所以咧，佢個經濟咧就一定向下滑，同埋咧越滑越快啊！一路係走向全面崩潰，共產黨想救呢條經濟都救唔到啦，佢想救都冇辦法噶啦嚇。佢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哋俾阿朝鮮嗰啲錢咧，肯定係比以前少咗啦。啊，以前啦，阿肥仔金啊，好識利用呢啲情況噶嘛，係嘛？啊，動不動就伸手出嚟要中共俾錢噶嘛。啊，而家可能唔俾錢啦。嗱，咁佢唔俾錢啦。咁即係話我唔使咁聽話啦。咁但係咧，啊係做表現唔聽話之前咧，最後都要揾一個新嘅後台老闆。
我新嘅後台佬係邊個？咪就係俄羅斯咯。啊，大家要知道點解阿普京最近去訪問朝鮮啊，同埋同阿金三伴阿肥仔金啊傾得好埋喎，好似兩個老友咁啊，仲故意喺宣傳片啊俾你睇佢兩個人哈哈笑咁喺度開車啊玩啊，哇好！我同大家講，阿習近平睇到呢啲畫面咧，係個非常唔舒服啊，非常唔舒服，就認為咧你呢個衰仔肥仔金係一個反骨仔啊！有我俾你好食嘅時候，你就好聽話啊！而家俾少咗，你就去揾另外一家人啊！肯定係咁嘅。咁咧，其實咧，連呢個俄羅斯同中共之間嘅關係一樣係酒肉朋友嚟噶，冇咩結盟，冇一邊中共嗰邊同蘇聯嗰邊咧，俄羅斯嗰邊咧都唔會話因為道義上嘅原因啊，為對方。賣命為對方搏一搏命，冇咁嘅事啊！嗰啲係酒肉朋友嚟，有得好食、好喝、好飲啊！我就做你朋友啊！因為俄羅斯被西方出制裁啊，而中共咧包起佢嗰啲石油啊，咁啊梗係同你做朋友啦！但係大家知道喎，最近出咗問題係咩？美國咧一再警告中共。啊！你再咁樣做咧，即係破壞我哋對俄羅斯嘅制裁咧，我哋就唔客氣噶啦。咁唔客氣係乜嘢？佢話佢哋會進行二次制裁，即係話我唔單單係制裁俄羅斯，凡係背後幫俄羅斯破壞我哋對俄羅斯制裁嘅國家或者企業或者銀行，我哋都會制裁佢哋，尤其是銀行，因為美國係。又係呢個美金霸主啊嘛，係嘛？貨幣霸主啊，所以佢哋如果要制裁中共嗰啲銀行咧，嗰啲銀行就慘噶啦嚇。佢一制裁嘅話，可以話基本上咧，呢個中共嗰啲銀行咧，連國際匯款都匯唔到嘅，咁你仲點樣做銀行啊？啊，咁最近咧發現已經出現咧，就係俄羅斯啲銀行遇到好大嘅問題，就係咩咧？中共嘅銀行啊，唔同意同佢哋做轉業啊，轉呢個匯錢啊，唔接受呢個俄羅斯嘅盧布添咁啊，呢啲咧對阿普京嚟講係個好大嘅打擊，佢係好不嬲，即係話你中共啊，你又係反骨仔嚟嘅。我同大家講，共產黨國家咧，我都一路都話我哋咧要小心，因為佢哋好邪惡，乜都做得出嚟。但係同時，我哋都唔使怕佢哋，因為咧共產國家之間咧係永遠唔會好似佢哋宣傳講咁樣咩親密嘅戰友啊，同甘共苦啊，冇咁嘅事嘅嚇，同甘就會，共苦就唔會嘅啊，所以咧大家放心啊，啊而家因為西方同美國咧係步步絕絕逼近咁要警告中共，如果你再幫俄羅斯，我哋就唔買啊！咁可能咧，中共今次都明白美國咧唔係講笑啦啊，所以咧就亦都開始咧同普京關係出現裂痕啦。咁啊，普京好鬼嬲啊！習近平啊，你答應無上限合作喎，點解而家就到處都係限制啊？係嘛？所以啊，共產黨就係咁啦。咁呢總言之咧，呢個朝鮮咧，肯定咧會繼續沿住呢度走落去嘅，啊會同俄羅斯越嚟越好，啊因為佢賣俾俄羅斯好多軍火，所以佢喺俄羅斯度得到好多錢，即係佢係一條惡狗，亦都係一條嗰啲一條貓，啊邊個俾我好食嘅我就跟邊個，係咁簡單。共產黨人就係咁噶啦，宣傳講到佢自己好威風嘅，啊其實係非常卑鄙嘅，不論係。中國嘅共產黨，或者朝鮮嘅共產黨，天下烏鴉一樣黑啊！朝鮮嗰個唔係共產黨，係勞動黨啊！佢哋叫啊一樣，都係一樣噶啦，都係一樣貨色嘅，只不過名唔同。個名啊，佢因為佢仍然係信奉馬克思列寧主義，仍然係信奉呢個共產黨宣言嘅，佢要做嘅事一模一樣。佢哋係兄弟國、兄弟黨。個名唔同啫嘛，啊！
好啊，咁我哋讲第二个问题。根据外媒报道，香港汇丰银行商业按揭坏账激增6倍，顶级写字楼租金跌咗30%啊！国安法后，香港唔可能重拾昔日的光辉。吴生，你点睇啊？呢個又係即係同啲剛才嗰個問題差唔多啊！我好早就已經同大家講，大家唔好有幻想啊！自從呢個2019年啊，共產黨指示下，港共啊對呢個抗議群眾進行血腥鎮壓，從嗰個時候開始，我就已經話香港玩完，香港玩完啊！因為之前香港警察從來冇咁樣做嘅。另外你看得出，他根本就已經不是原本的香港警察，雖然表面上，由這個1997年到2019年，表面上好像是一國兩制，但是，中國人有一句話叫做，外行看熱鬧，內行看門道，即是說呢，外行人呢，就喜歡被那些熱熱鬧鬧的戲啊，又吸引咗去睇戲，睇台上嗰啲戲。台上唱戲嗰啲人咧，係唱假話嘅，氹你啫嚇。佢真正喺度諗緊要做嘅嘢，係背喺幕後啊，一路決定緊嘅。同埋佢喺另一個地方啊，有佢嘅門道啊，偷偷摸摸去做佢嘅事。咁即係由即係香港。自從1997年淪陷，我係用嗰個字，我當時我就已經係用呢個字，但係好多人咧就唔中意我咁樣講啊，話而家香港唔錯啊，幾好啊嚇，即係換咗老闆啫嘛，啊以前係英國做老闆，而家係我哋中國政府做老闆啊，生意照做冇問題。但係我話問題就係你要睇表面嘅後邊。表面好像是換了老闆，但是那個老闆是兩個不同的人來的。那過一段時間之後呢，那個真相會暴露出來的。中共啊，即攞了這個香港的控制權之後呢，表面上粉飾太平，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馬照跑，舞照跳，但在背後他是即刻發動全港的港共，尤其是港共的地下工作者，哇！他們最後呢等到春天來了，他們非常受重用，因為共產黨最厲害就是用特務，因為他是做很多不可告人之事，所以呢他是不見得光的，所以一路呢就是香港培養了很多無數的港共地下工作者，有啲啊，甚至係共產黨奪權之前，即係1949年已經安插喺香港嘅港共，港共嘅地下工作者。呢啲地下工作者到1997年之後，哇，就哇大行其道啊！佢哋咁，因為以前咧，佢哋係有所限制嘅，因為以前咧，港英政府啊係會。有很多安排，很多反間諜組織啊，反間諜人員去盯住呢一班港共衰仔，係嘛？所以咧，當時嘅港共地下工作者就係比較收斂嘅，比較小心啲嘅。但係1997之後咧，就完全變曬啦。咁啊，點樣做啊？佢哋頭先我講到2019年嘅時候，港府嗰啲警察嘅。的行動是非常難看的，是完全可以說將香港在國際上的形象破壞無餘。他們在這個時候，由1997之後，那些地下工作者都開始去滲透香港政府的各個部門，各個部門大量滲透，因為他們說了事了嘛，表面上的一國兩制，但實際上大家都，譬如話警察裏邊個個都知道啊，而家大老闆唔係英國啊，而家大老闆係中共啊，喺北京講都算啦，係嘛？咁佢就換人咯，不斷咁換人，不斷咁樣，咁耐唔到換一個，耐唔到換一個，你就唔覺得啊？呢叫做咩啊？
青蛙煮水啊嘛，温水煮青蛙。啊，温水煮青蛙一样嘅道理系嘛？青蛙因为佢有适应能力啊，所以个温度高咗佢冇所谓，佢好快适应到嘅。但系佢嘅适应力系有限嘅，啊，到一定嘅温度咧，佢就突然间死亡啦。咁呢个就系而家香港面临嘅一个命运啊！香港人咧都系好似青蛙一样，系好能够适应新嘅环境嘅啊，但系，即使香港人係好叻，係適應新嘅環境，但係咧仍然係有限嘅，等於青蛙一樣。到60度咁熱嘅時候咧，青蛙就冇啦，死噶啦，係嘛？啊，所以咧，而家香港就係面臨呢個咁嘅情況。所以我要講嘅就係，其實咧，由2019年啊，香港警察大打出手嘅時候，完全係唔似香港傳統嘅警察嘅做法嘅。咁我就已經明白咧。嗱，共產黨嘅滲透已經基本上啊圓滿啦，圓滿成功啊，將警察的權完全掌握在手上啊，同埋將警察嗰啲質素完全改變啦。啊，而家咧就又開始有敵我觀念啦。唔再理香，你以前喺英國人學嗰啲啊，要點樣啊，同老百姓要搞好關係啊，冇啲咁嘅事啊，佢哋係統戰嘅對象嚟噶。好啦，咁嗱，自从呢个2019年咧，就开始好多人都睇得出香港玩完，香港玩完越嚟越多。咁后来再嚟一个国安法，咪更加系香港玩完。佢仲未够，共产党就系好傻噶。佢国安法都未够，佢仲系认为唔够控制，唔够100%，咁啊再嚟一个23条啊。咁香港嘅经济啊，亦都随着呢种变化啊，2019年嘅反送中。后2020年嘅国安法啊，2022年嘅23条，香港系不断失去佢嘅自由，不断失去佢嘅人权，不断失去佢嘅法治。咁呢三样嘢系香港之所以能够成为东方之珠嘅最重要嘅原因啊，最重要最重要。除咗香港人，当然啦，亦都系好有能力嘅群体啊。呢個好辛勤勞動，同埋好有智慧啊，好聰明嘅，好叻，好多叻人嘅。呢個係當然啦，啊，但係全部而家慢慢改變緊啦。嗱，叻人走咗好多啊，自從國安法之後，聽講話走咗70萬人啊，香港即係1/10嘅人走咗啦，10個有1個走咗啊。咁啊，一個社會有好多人走，本身唔係最大嘅問題，最大嘅問題係走嘅人之中。大多數係香港嘅精英嚟嘅，啊叻人嚟嘅，啊，所以你就麻煩啦。咁香港嘅精英大多數都係經濟界嘅精英，啊，咁你經濟咧就會受到好大嘅衝擊㗎，咁嗱，香港嘅自由我唔使講，大家都知道啦，啊，以前係香港，你諗下啦，以前香港係可以每年6.4大屠殺嗰個紀念日進行。全世界最大規模嘅6.4紀念活動啊，呢啲係叫自由啊嘛。而家可唔可以做啊？冇啊，冇晒言論自由，冇咗集會自由，冇咗示威自由，係嘛？啊，法治，大家知道最近兩個呢個立場新聞嘅主編啊，被判有罪啊，話佢哋煽動罪啊。啊！你食啊！你隨便將一個媒體嘅主編話佢係犯咗煽動罪啦，咁你即係等於咧，其他啲媒體啲編輯咧都唔敢講乜嘢話噶啦，因為煽動罪根本就完全冇乜任何嘅呢個好準確嘅標準，咩叫煽動，咩唔係煽動，係嘛？所以一個咁樣做法之後，咁你香港就更加冇言論自由啦。同埋咧，人哋睇到你嗰個法治啊，又係一塌糊塗啊！明明呢兩個人係冇罪嘅，啊，佢只係報道啫嘛，同埋批評。一張報紙，一張媒體唔俾批評，一批評政府就係煽動罪。咁你咪即係等於啊，要將一切嘅反對聲音、一切嘅異己聲音啊，唔一定係反對嚟，即係佢係兩異己，即係同你政港府嘅意見唔完全一致，你都要將佢送入監獄。
咁你咧仲有咩法治可言啊？係嘛？啊，咁啊，你睇下呢個《蘋果日報》啊，不論你中意《蘋果日報》嘅內容，還是唔中意，但佢哋係冇犯罪，佢冇去宣揚咩暴力啊，或者係教人哋點樣去犯罪，佢冇做呢啲事啊，佢淨係批評政府啫嘛，係嘛？咁就成間媒體可以俾人哋關咗嘅，同埋佢嘅第一號人物啊，黎智英啊，被捉咗，同埋一路喺被拘留到而家，呢啲先至係真正嘅香港淪陷嘅原因啊！而所以咧，雖然匯豐銀行係歐洲最大嘅銀行啊，係 number one 嚟噶，第二先輪到德國嘅德意志銀行啊，咁啊。HSBC 啊，Hong Kong and Shanghai Banking Corporation 啊，嗱呢個係可以話係一個老牌子啦啊，亦都冇辦法啊，亦都無可避免咁樣受到香港經濟下滑嘅衝擊。咁香港經濟下滑啊，即肯定就係有好多借咗錢嘅人冇錢還啊嘛，啊所以咧啊，半年之內啫喎。啊，應該係今年啊，今年2024年頭半年啊，佢嘅壞帳啊，即係所謂 bad loan 啊，冇錢還嘅人啊，係增加咗6倍啊！哇，唔係用呢個百分率嚟顯示喎，係用幾多倍嚟顯示？老實講句，增加咗1倍就已經係對銀行嚟講係一個非常嚴重嘅事啦！啊，而家係增加咗6倍啊！所以大家，我哋做評論員嘅，即係希望咧能夠不偏不倚啊，同埋咧係屬於可以話係局外人嚟睇住呢個情況啊，係好客觀咁睇住啊。我即係自從2019年，我就屬於最早嗰啲話香港玩完嘅人啊。當時好多人仲有啲幻想啊，仲有啲幻想。你共產黨宣傳同埋好似話啊，好似阿習近平咁，當時仲講話，我哋要堅持一國兩制嘅原則。共產黨一開口就係大話嚟噶啦。佢講乜嘢唔係因為呢啲嘢係真嘅啊？唔係，佢講話乜嘢係因為呢句話對我而家有用，我就咁樣講啊。目前仍然係對佢有利，係講話係我哋要堅持一國兩制嘅原則。啊！我哋咩咩啊，長江唔會倒流啊，乜嘢乜嘢講得好聽，冇鬼用嘅。實際上佢哋喺度倒流緊，實際上佢哋將黃河長江喺度倒流緊啊。所以咧，佢哋咧亦都係肯定唔成功嘅。只係咧，我哋香港人咧，我就會有一段時間會受到呢種苦啊，因為共產黨搞出嚟嘅，所以大家咧。一定要啊！一定要吸取經驗教訓啊！我哋27年前啊，當香港所謂回歸嘅時候，有香港人當時仲大肆慶祝啊，好驕傲啊！香港經過咩百年恥辱啊而家就係歸翻我哋自己祖國啊咁啊！呢啲所有呢啲表面嘅嘢啦，唔重要。要睇實質啊，實質咩叫做好，咩叫壞啊？香港人能夠安居樂業啊，能夠生活過得好啊，呢個物質上嘅生活同精神上嘅生活，精神上嘅生活就好似自由啊、人權啊、法治呢方面啊，呢兩種生活，物質生活同呢個精神生活都過得好啊，咁就係先至係好。但係而家香港人，我諗好多，我都為佢哋。有同情之感啊！因為佢哋精神生活已經受到好大嘅衝擊，失去咗好多自由，講咩話都要小心啲，係嘛？物質上嘅生活咧，亦都受到損害。香港人手上嘅錢係會越嚟越少所以咧，匯豐銀行嘅壞帳就越嚟越多啊！呢個係。無可挽救，因為香港係玩完啦，大家一定要安，即係好好。我唔係唱衰香港，我非常願意唱好香港啊！但係如果我今時今日唱好香港，咁我就係呃香港人啦。
呃全世界嘅人啊！香港嘅經濟係同，因為正如李家超講嘅，背靠祖國啊，即係話我哋香港嘅經濟已經綁死咗喺共產黨嘅戰車上邊啦，啊，死路一條。同大家講，中國經濟亦都係死路一條。我早就已經話，我2015年開始就話中國經濟開始走下坡。啊！當時唔係好多人相信嘅，啊！而家我唔係咁話啦，而家我話中國經濟包括香港經濟，正在一步步走向全面崩潰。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好，多謝吳生，哎，拜多謝啦，拜。好，拜拜。